Hello，大家好啊！我哋呢一期咧嚟到我哋嘅樟木頭政府嘅一河兩，咁我哋對面呢度咧呢條河咧就係我哋嘅石馬河，對面嗰度就係我哋政府同商業城啊，高樓就係匯景中心呢一笪咧，我睇到嘅咧就係我哋嘅濱河公園同埋體育館啦。咁右手邊呢個方向咧睇住遠處嗰個山咧，同埋嗰度嘅一個方向咧就係我哋嘅觀音山同埋三鎮半山酒店啦。嗱，我哋身後呢一笪咧就係我哋政府打造嘅一河兩岸呢個一個綠道啦。咁我哋呢一期點解嚟到呢度拍呢？呢度有套筍盤，35萬就可以買喺我哋碧河花園呢個小區啦。我哋碧河花園總共有4期，咁我哋而家呢一期咧睇嘅咧係2期。呢個單位咧入邊嘅狀態同埋呢個價錢咧都係非常之 OK 嘅。所以講咧，我哋首先要嚟到小區門口呢度，引埋呢度嘅綠道同埋出邊嘅一個環境，俾到大家睇下實地睇樓。咁我哋上去睇下呢層樓嘅狀況啦，一陣間見。Hello， 大家好。我係安放天下嘅 Michael， 今期咧大家睇呢個景觀係非常之舒服嘅。我哋而家咧目前喺呢度咧係我哋嘅碧河花園第2期啦。咁我哋碧河花園咧總共有20幾期，20幾座唔係20幾期。咁我哋而家今日睇呢個單位真正係夠平嘅，35萬買呢個單位2房，而且入邊嘅狀態都唔會差。呢個露台咧向住我哋花園嘅園區，向東南朝向嘅。咁我哋室內嘅狀態咧，大家可以睇到。雖然呢個裝修係普通嘅，但係我哋都可以拎包入住。咁我哋住喺呢度，翻到火車站要幾耐呢？大概都係10零分鐘左右咁。嗱，睇下入邊我哋嘅廚房呢個狀態，呢個 OK 嘅喎，呢個整體嘅一個質素呢，同埋呢個裝修新舊程度呢，我哋可以睇到整體嘅效果呢都 OK 嘅。嗱，咁一睇我哋出去呢個景觀呢，同埋呢個色調呢，同我哋呢個園景嘅一個好搭配啊，整嘅一個藝術牆綠色噶啦。咁我哋成個客廳同埋餐廳位都係夠闊嘅，而且咧我哋呢個單位60個平方2間房，配嘅呢個廁所都係乾濕分離區嘅，可以睇到有做好嘅呢個單位，呢個單位已經做好嘅乾濕分離區，可以睇到上邊同埋天花地板呢啲質素咧 OK 嘅。咁我哋嘅2間房咧，每間房嘅房間都唔會細，睇下呢個客房先。呢間客房咧，相信大家都睇過我之前碧河花園影過其他片嘅，都帶埋一個飄窗。咁我哋出邊呢度可以睇到對面咧就係我哋嘅一個樟木頭政府濱河公園啦，同埋小區嘅正大門口就喺出邊啦。我哋最終睇呢個主人房咧係比較闊嘅，而且呢個設計咧都好正。大家睇下呢度咧，呢張床就擺咗張2米嘅，咁佢如果擺喺呢邊，推到呢邊去咧，靠到呢邊嘅牆。咁我哋呢度嘅一個 L 型嘅一個飄窗咧，睇住出邊嘅一個小區嘅園景係非常之舒服嘅，而且呢度仲有位可以擺到呢個衣帽，呢個衣櫃。咁我哋呢個單位嘅價錢35萬買到我哋60平方嘅碧河花園呢度咧，係非常之靚嘅。呢個單位呢個景觀呢個小區嘅一個樓齡，我哋小區咧大概都係2008年到2010年左右咁收樓嘅。咁住喺呢度嘅一個人群咧就係比較多，都係以呢個環境啊小區嘅新舊為主啦。而且我哋住喺呢度嘅一個生活圈咧就喺我哋嘅匯景商業城嗰度。咁我哋呢個小區睇到目前嘅係其中一部分啦。我哋小區總共有4期，對面呢度咧就比較新嘅一期啦。嗱，呢一期咧嘅介紹咧就簡單咁介紹到呢度，35萬，睇下大家有冇興趣買呢個單位，可以買到碧河花園嘅2房。對於之前嘅一個價錢嚟講咧，可以翻到去80、90萬啊，都好難買得到呢種單位嘅。咁呢個業主呢一期嘅價位咧，35萬就可以執到啦。我哋呢期就簡單咁介紹到呢度，我哋下期再見，多謝大家。